唔同嘅階層睇到嘅世界真係唔一樣嘅。你知道頂層嘅資本家佢哋最驚係咩？就係我哋啲普通人咧揾到原始資本積累嘅方法。一旦積累咗財富，就冇人願意出賣時間、出賣體力去換取報酬。資本家就冇咗剝削嘅對象。嗱，而家啲後生咧中意躺平，咪話1000萬，有個100萬喺銀行啊，你都咪知佢哋仲繼續996奮鬥。呢個就係資本家最唔想睇到嘅嘢。你要知道金融嘅本身咧，其實係冇創造任何價值嘅，佢只不過係資本家用嚟分配普通人嘅財富嘅手段，目的始終係阻止普通人存到足夠躺平嘅錢。你有1萬蚊 saving 係咪？去鼓勵你換手機，你有10萬鼓勵你買車，你有100萬鼓勵你買樓，反正就係換住花生不斷刺激你嘅消費，等你永遠跌喺個消費陷阱裏邊。咁我哋普通人點破局呢？邦哥之前講過，有且只有一個辦法，存錢。哪怕一個月你就係存1000，1年都係12000啊！喂，你咪睇呢個咁細嘅數目，唔夠你買車買樓，但可以俾你至少有更多嘅人生選擇。幾萬蚊存款，短期入邊起碼唔使為3餐奔波，可以專心投入到一個自己中意嘅項目上面。嗱，可以係創業啦，可以係階段性完成自己嘅人生夙願。萬一當你或者屋企人有咩大吉利事嘅時候，呢啲存款可以幫你 keep 住起碼嘅尊嚴。嗱，當然邦哥知道啊，存錢唔容易，揾錢好艱難，讀書麻麻地嘅只能夠賣身啦，開啲跑美團，但係呢條路肯定行唔通嘅。20歲仔你可以搏命，40歲咧冇睇過逆行人生咩？呢種靠出賣時間、出賣體力換錢嘅模式，根本就係得過且過，只能夠權宜。但千祈咪當真啦，以為咁樣落去就可以持續謀生。學歷好啲嘅，無非就係2個方向：幫老細打工，幫自己打工。啲會計師啊、牙醫啊、律師啊之類就算係幫自己打工啦。嗱，呢啲算係賣藝啊，點都好過賣身，睇落都有面啲啊。而且日子有功咧，經驗會越嚟越豐富，市場價值就越嚟越高啊。咁單位時間收益肯定係越嚟越高嘅，但再點高都仲係同一個邏輯，用時間換錢。基層律師有行情，1個鐘諮詢費1000左右，咁你點賺1000萬呢？一日4個客賺4000，1000萬就係2500日喎，全年無休做埋清明中秋都要7年，絕大部分嘅律師一世都做唔到。所以普通人揾食難咧，揾唔到錢咧，核心就係時間陷阱，只不過係身陷其中自己唔覺啫嘛。咁賣身嘅首先要提升自己，升級成為賣藝嘅。賣藝嘅你唔可以同時服務1萬個客，咁可唔可以通過自媒體平台賣1萬份法律課程呢？可唔可以培養100個徒弟都幫你賣課？嗱，呢個明顯係得嘅。當你進入到賣課嘅階段，你會發現咧，原來嗰啲開超跑嘅、戴豪錶嘅、住豪宅嘅，就係咁玩，瞬間打開任督二脈，人生開掛。你唔到啲咩？原來一切嘅關鍵係解放自己。雙 K 最賺錢嘅唔係小姐，係媽咪。只有你嘅邊際成本足夠低，或者講邊際效益足夠高，你先可以獲得足夠高嘅回報。嗱，普通人要翻身破局咧，永遠要記住呢個邏輯。喂，仲有問題隨時揾邦哥，幫你收波。